Hello，大家好。呢個同佢到啊，第一手揸啦，都係手揸。大家好啊，即係好開心喺當中你當中分享啦咁樣。首先介紹自己先，我係Nelson 啦。咁就過咗嚟墨爾本冇幾耐，上年大概8月應該係8月開始翻即係善內浸信會啦。咁之前就大概即係4月嘅時候就過嚟墨爾本咁樣。咁就好高興今日喺當中同大家分享一個叫做分比問想嘅讀經方法。咁就呢一個就我諗比較新啲嘅即係方法咯，或者係點講佢即係新意思係話其實係佢個歷史唔係好長久，大概20零年啦嘅即係嘅歷史。咁喺呢度就我今次就用4堂嘅時間。咁其實我以前教會咧，就我都有超過1年嘅時間去學習呢一個嘅做法，因為主要係一個方法嚟嘅。方法論你知道話其實要實踐嘅，要運用先至係即係可以知道點樣即係活用佢啦。咁所以今次就想嘗試初步咁樣去俾大家去了解一下。咁就然之後我就會有一啲嘅碌屎，我正講嘅時候，我就希望等緊個碌屎過嚟咁樣就可以同大家去 share。OK，咁我哋排一排，唔該晒兩邊係兩樣安全啦嚇。啱對啦，呢個係緊張。明白。係啦，首先攞咗個碌屎，係啦，咁就可能擺少少喺出邊啦。如果可能遲嚟嘅弟兄姊妹可以喺後邊嘅，係啦。咁有2張嘅，一個係第一堂嘅碌屎，咁呢個係今日係第一堂，咁就我希望盡量即係講得晒啦咁樣。如果講唔晒嘅話咧，就留翻去下堂去繼續講啦咁樣。咁但係我希望即係將整個嘅概念有一個 overview 俾大家去諗，即係攞咗個即係感覺先樣。咁另外咧有一張係單丁嘅經文嘅，咁呢個係。因為喺堂上面咧，之前我諗住嘅時候咧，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即係試下咧咁樣？咁我諗試嘅機會就難啲，因為我發覺一路準備嘅時候咧，都比較 pack 嘅，即係個內容上面比較豐富啦。咁但我印出嚟咧，就希望大家可以翻去嘅時候咧，去嘗試學咗今日嘅嘢之後咧，喺嗰邊嗰啲經文紙咧去運用咁樣。咁點解印出嚟咧咁樣？咁係方便大家去畫嘅，好得意嘅係嘛？即係其實我好鼓勵人哋咧去畫聖經嘅。即係有啲我唔知道大家知唔知有啲筆嘅，即係呢啲啊，呢啲顏色筆專畫聖經嘅。咁我之後咧特別下一堂咧去分享咧，即係喺將經文比較嘅時候咧，其實係好將佢記低嘅，係將你自己發現嘅嘢咧畫咗落去之後咧，聖經同你嗰個關係完全唔同，因為嗰個係屬於你自己嘅發現。咁同即係你拎第二種聖經嘅時候，你會唔中意，因為你冇咗你嗰啲即係自己嘅即係發言啊，你自己畫嘅嘢或者啲寫嘅嘢咁樣，咁係十分之好嘅。大家要未開始自己畫聖經嘅時候咧，我就俾張紙大家，係啦，咁畫下張紙先咁樣，係啦。好事不宜遲啦，因為時間都係有限啦咁樣。我盡量希望4點半嘅時候可以落堂啦，然之後就有啲Q&A 時間可以留低。咁我翻5點鐘崇拜，我喺度時間可以大家問題又得咁樣。其他事務可能可以4點半可以走。講人讀經讀人咁樣，好似好翹口，我呢樣題目咁樣。首先講一講乜嘢係叫做分比問想？點解有一個咁樣嘅題目先啦咁樣？人讀經咁當然明白啦。我哋作為人去讀聖經，讀經係即係明白聖經嘅方法。OK，經讀人咧意思就係話，當我哋讀經嘅時候咧，我點樣可以將聖經入邊嘅嘢咧，去閱讀翻個閱讀者？即係話去話俾個閱讀者聽，你係一個乜嘢嘅人？你係乜嘢嘅人？係啦，所以透過人去讀聖經嘅同一時間咧，我哋希望咧讀聖經話俾我哋聽，讀經者係一個乜嘢嘅人？咁換句説話嚟講咧，其實呢個方法咧就唔係
即係同一啲譬如講傳統 OIA 啦，可能你可能都讀過 OIA 啦咁樣，或者一啲釋經嘅方法，識嗰啲嘅方法咧係比較着重咧，希望揾到經文嘅原意個解釋。我點樣解佢咧？我好多方法上問下你啊，都要嘅，都係需要嘅，你唔可以斷章取義嘅。但係嗰啲方法咧，通常係希望咧去尋找經文嘅即係語意啊，然之後嗰個解釋，然之後咧喺活用喺個生活上面。OIA 用 I 呢嘅 interpretation 啊嘛，就係解釋嘛，然之後活用啊嘛。咁但係咧呢個讀經方法咧係希望咧人係可以自省嘅。透過讀經嘅時候咧，係可以自己反映到自己係乜嘢嘅人。OK， 從中咧你可以同經文咧有個對話。咁啊好快咁樣問下啊，即係讀經，你覺得最需要啲乜嘢啊？聖經係啦，聖經啦，個聖經讀啊咁樣係啦。原文需唔需要識啊？需要識，攞唔需要識啊？好多工具幫我哋係啦。聖經書咧，聖經書啊，有人考人，有人考我咁樣係啦。背景資料咧都需要知背景資料。咁你會發現咧，其實咧，當我哋預備查經或者去明白聖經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可能好追逐一啲就係個資料上面嘅嘢。究竟呢個歷史係背景嘅嗱？傳統嘅歷史文化式經文叫做歷史同埋文化去解釋個經文啊嘛，所以我哋好需要咧去揾到嗰一啲嘢咧去配合我哋咧，以至我哋能夠明白個聖經。OK， 咁呢個咧就會產生個門檻喺度。個門檻就話：如果我冇足夠嘅資料，我唔識原文，我又冇買咁多嘅釋經書，咁我咪睇唔明個聖經咯。咁啊唔係嘅，所以咧我哋希望咧透過呢個方法咧，就讓大家咧。用呢啲好簡單嘅方法，去基本去了解聖經嘅結構，然之後咧去睇得明作者一啲嘅即係意思同埋佢表達啦，同埋一啲嘅即係思考嘅即係轉變係啦，從而咧去同經文有個對話。OK， 咁就盡量減少咧就係即係我唔係話佢冇用係啦，而係喺個過程入邊咧，我哋係專注聖經嘅經文多於佢哋後邊。好多背景嘅資料啊，好多點樣嘅原文嘅解釋啊，好嘛？咁分別默想其實有需要4個嘅步驟啦。咁其實係源於一本書咧，叫《聖經難解不難讀》，分別默想的讀經進路係啦。咁呢本書咧叫何漢庭即係作者出嘅咁樣，咁係一個香港嘅一個即係傳道人啦。咁就佢嘅歷史唔係好深嘅啫，即係唔係好耐嘅啫。佢大概20零年前推動呢一個嘅分別默想嘅讀經方法。OK， 但係呢個方法咧，其實就喺過去呢20幾年咧，不斷咧喺教會啦，唔同嘅教會咧都會有用到，同埋有一啲講座去講到佢哋係啦。咁就我會咁睇咧，就係佢嗰4樣嘅即係過程。第一樣係分，就係佢讀九，呢個係嗰個本書入邊咧嗰個嘅即係題目，讀九必分啊！你即係讀得耐嘅時候咧，你自然就會將佢分開㗎啦。OK， 簡單講就係將分段。咁我第一堂咧，我希望同大家講分段。第二咧就係比啦。咁啊就係第二個過程咧，就係我將啲經文咧做啲比較，或者喺個經文入邊，或者喺段落入邊咧去做啲比較。OK， 咁呢啲係不過比較technical 啲，或者比較一啲係可以理性嘅即係過程入邊咧去處理嘅頭嗰2個部分。咁如果你話將佢變成為傳統我哋 OIA 嘅話咧，咁你就可能睇成為咧第一個部分咧就係幫你做一個 O 嘅部分，就 observation。OK， 咁就係如果你學咗呢一個頭嗰2個嘅過程嘅時候咧，某程度上咧，當你睇經文嘅時候咧，你都會更加多去發現咗一啲經文入邊嘅特徵 ，OK， 或者係呢啲特別之處咯，或者咁講。第3個部分咧就係叫問問題啦，係啦，咁就唔好介意去不斷問呢啲問題，係啦。咁有冇啲話咩叫好嘅問題或者唔好嘅問題？但係當問問題嘅時候咧，我哋希望我哋重新檢視自己問嘅問題。OK， 咁從中咧，我哋就會去睇下究竟我本身呢個人啊，我問呢個問題有冇前設，有冇啲價值觀，有冇一啲嘅對經文一啲嘅理解係有啲 bias。OK， 咁係一個過程咧，係幫我哋去自省嘅。OK，
咁當然你問啲好嘅問題，或者係好獨到，或者係一個即係好正，我呢個真係覺得係即係經文嘅解決問題喎。咁可能咧就幾好咧，再變成一個查經嘅問題入邊咧，你都可以咁樣去運用，係啦。咁就但係咧問問題嘅本身個部分咧，就希望去內省。OK，跟住第四部分咧就係啲想像。咁我哋有啲方法咧去想像去教大家咧去點樣去諗你份嘅經文，同埋點樣諗即係你喺當中點樣同經文有個對話。咁個目標其實咧都係希望咧人可以揾到自己同經文對話嘅樂趣。咁好似好複雜4個部分，但係當你越嚟越用得多嘅時候咧，你就發現嗰4個咧其實係可以一路讀嘅時候你就會即係自己 feel 到嘅，係啦，自己好似一個自動波嘅形式咧去完成。咁講到分段啦咁樣，咁就點解要分段咧？講下點解要分段啊？有系統喎，其實分咧，即係我哋人生好多嘢都係分㗎。你講下，我有返教會個分房啦，係咪啊？屋企有飯廳，有廚房，有唔同嘅間隔係分。我人生係分嘅。朝頭早起身嘅時候，我有早餐、午餐、晚餐，每一個有時段去分嘅。本身我就係將嗰樣嘢咧，係希望能夠系統咗佢、結構咗佢，同埋係幫我哋咧更加了解咧嗰段嗰個環境上邊咧，其實我哋係要做啲乜嘢，係啦。咁所以生活本身就係分。咁另外咧就係話當我讀一段經文嘅時候咧，讀得耐咧，其實佢就自然嗰種分咧係會喺個內心入邊咧都會出咗嚟。我諗大家如果之前有讀過查經或者即係做小學查經嘅時候，都會經過一啲分段，係嘛？大家會點樣分段㗎？有冇啲咩技巧啊，或者係過程啊？聖經都分咗段啦，其實你打本聖經啊，應該4段分。頭先我話咯，現存嘅版本其實都應該分段㗎。係啊，咁點樣理解咧？咁樣我哋睇一睇即係多倫多前書啦，咁12章。好，大家揭開咁多前書12章。咁我想問咧，當大家揭開咗之後咧，我呢度就有個分段就寫出嚟。我想睇下大家個版本啊，有冇個版本咧？其實係同我呢度寫嘅分段係唔配合㗎。咁不論你用咩聖經版本都好，我呢度寫個分段出嚟嘅。有喎，佢分我呢度分得好仔細喎。你都分得好仔細嘅。係佢分到好多 subtitle 俾佢添喎。係。1至3已經俾咗個 subtitle，係。4至11又俾咗個 subtitle。係。12去到尾啦。好，咁有冇人係冇咁多分段㗎？冇去Alex，你冇咁多分段，咁咪版本唔同啊？係。你係冇分段啊？OK，咁即係話其實咧。即係分段呢樣嘢咧，唔係必然係跟聖經嘅。每人拎住本聖經，其實個分段係唔同。點解會咁樣出現啊？因為本身聖經寫出嚟嘅時候係冇段落嘅，佢係冇章節㗎，佢一堆文字咁樣原文咁樣寫出嚟。咁點解會產生章同字？當然係方便我哋去查啦，原文點樣去理解咧？咁另一個嘢就係話，我哋分係當聖經學者去將佢翻譯嘅時候咧，佢哋將嗰個標題擺上去，呢個標題擺上去，目的咧其實係想幫人哋咧去簡單概括咗話俾你聽。嗱，呢一段咧係講緊乜嘢嘅題目 ？OK 啊？咁換句説話咧，其實喺佢嘅過程咧，喺佢翻譯過程入邊咧，就已經做咗個適應，佢都做咗個解釋，佢有取向喺度。佢個取向係 influence 緊你點樣睇嗰段經文，你明唔明我講咩？
因為你會跟咗佢嗰個分段。我俾大家張紙咧，點解你見我印張紙咧係冇分段嘅？好似模擬咧，其實即係當初你即係如果睇原文聖經就類似咁樣一堆字咁樣，係啦，冇分段，自己去分。我哋今日就想講咧，點樣去用一啲技巧咧，自己能夠睇得到自己嘅分段。咁另一樣嘢就係我哋睇啦，如果我唔知道第一個版本咧，將第12章尾嘅時候31節。我現今把最妙的道指示你們，31節最尾嗰句，大家有冇經文係將佢有愛字咗有個分段係劃分咗㗎？有，因為冇㗎，因為冇㗎，有啲冇，有啲有。你見到咧，其實將12節31節12章31節嗰度咧，佢劃分咗。如果冇劃分嘅意思係咩啊？我現今把最妙嘅道指示你們，跟住就係講愛篇咯喎。咁最妙嘅道係指愛篇啦，還是最妙嘅道其實係指緊上邊咁多嘅恩賜啊？你明唔明我講啊？即係佢雖然係一句，但係佢將嗰句斬開咗嘅時候，嗰句究竟係撥落去下邊嘅解釋咧，還是實開緊上邊嘅經文咧？咁呢個就係我哋分段嘅時候，我哋需要考，即係顧慮嘅嘢，我哋要諗嘅嘢啊，以至到我哋更加專注去睇段經文嘅時候咧，我哋就更加去諗多啲。唔好擔心話，咁我邊個啱啊？我分得啱定佢分得啱咁樣，其實冇啱同對與錯嘅問題。因為其實都係好個人，你點樣去睇？但係最重要嘅過程入邊係你點樣去理解一段經文。每人理解經文嗰個重點會，當然我哋可以透過往後嘅釋經嘅話，我哋會去拉翻住啲嘢。但係本質嚟講係冇對與錯之分。同埋一樣嘢就係話，我嘅分段咧會不斷喺我往後嘅過程咧係會調整嘅。即係我即係你話，如果要真係講到對錯嘅話，我可能我琴日嗰個分完之後，我今日起身就可能唔對路，我琴日可能錯喎。我今日再講冇問題㗎。係會有呢個情況發生嘅。就算你睇啲學者寫書咧，佢早期嘅著作咧，同埋現今嘅著作都會有少少思想係會唔同嘅，係好正常嘅。OK，但我哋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去幫助我哋咧，去更加去了解嗰段經文，同埋可能或者了解自己點樣喺讀經裏邊嘅成長。咁唔同分法代表住唔同嘅觀點啦，咁亦都絕對咧就唔應該太過快咧去即係評斷邊啲係好嘅，邊啲係唔好嘅。咁所以咧有啲咁可能分段分3段1到11，跟住12到27，最後28到31，亦都可能係右邊咁樣，好似阿 Alex 話，喂，我好散嘅喎，或者1到3開始分咯喎，係嘛？跟住4至6有一段咁樣，冇問題嘅。咁我哋可以將佢整合。就變成一個咁樣嘅即係結構。當你慢慢將佢變成一個咁嘅結構嘅時候咧，其實你就更加更加自己能夠掌握到係喎，原來喺多元第一個不斷嘅恩賜嘅多元性入邊咧，其實作者咧都好似講緊3樣嘢喎，係啦，即係3嚿嘢啦咁講，係啦，因為你將佢劃分嘅時候，你會即係知道佢有一種即係。深刻你一種分割㗎嘛，係啦，咁所以咧係需要花上時間去完成去仔細咁去決定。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其實係唔需要急，亦都唔好急。我哋唔係趕住交功課，我哋都冇功課要趕住交啊。即係睇上嘅話語咧，你一路慢慢睇嘅時候咧，其實就越有嗰種嘅樂趣，因為你發覺咦呢句究竟係指緊下邊咧，定係指緊上邊咧？我真係咁講啊，即係連接詞嘅所以啊，即係你講乜乜乜嗱，所以咧係乜嘢？究竟個所以係講緊所以喺上邊呢 immediate context 啊，還是所以係所以講上邊一成章嘅經文咧？呢啲其實你可以即係去花多時間去諗嘅啦。咁呢個係會之後會講嘅。問一個問題。好，我哋就咁睇嘅由左至右好似大，跟住變細。Yeah. 但係其實 technical 就調翻轉嘅地方，由細先至到大。
即係個分段咧，1至3我哋睇到啦，有一個細段落，4至6又有一個細段落，即係假如睇睇先算。原來發覺跟住1至11係一個大啲嘅段落。其實係咁樣嘅。其實左次右對，即係其實都冇定嘅，每人睇嗰個嘅或者個腦嘅 process 上面咧，我自己理解咧，就係你只腦嘅 process 上面咧，你就已經可能有一種你讀完之後覺得啊，好似1到10係講同一段嘢喎。即係嗱，我自己嘅 practice 咧就係我會將佢分咗大嚿嘢，然之後我再睇大嚿面咧，啊仲覺得可以細分嘅。但係你分太零碎咧嘅時候咧，你會諗，如果我就咁拎住其中一節，即係其中1、2句出嚟嘅話，咁有啲咩用咧？或者係有冇啲嘢諗到咧？有冇意思咧？咁樣係啦。咁呢個你去到即係再細分嘅話，就要考慮呢段嘢啦。係啦，咁就係可能每個都唔同嘅，係啦。不過我只係想講就係話喺呢個圖片咧，呢個唔係一個必定金科玉律，或者2章你一定要咁分嘅啦。我唔係咁嘅意思，係啦。我只係話有咁嘅可能性。當你覺得好零碎嘅時候咧，嘗試 group 埋佢，嘗試 group埋佢。咁呢度佢作者就有啲嘅技術嘅指引啦。咁佢就話最後一段咧講就唔好分開超過5段啦咁樣。或者你太多嘅話咧，你可以有即係多個嘅層次去即係將佢即係劃分咁樣。咁層次劃分咧，其實咧有一個目標嘅，即係一個即係點講？我做分段我有一個目的㗎嘛。個目的就係我哋希望咧喺透過呢個分段嘅裏面咧，能夠更加去了解嗰一段嘅經文，佢想講緊啲乜嘢。係啊，咁如果嗰段經文我哋講唔出去，或者嗰2節經文嘅話，佢唔係一個完整嘅內容，或者完整嘅 point 嘅話咧，其實可能我哋要分得太細啦，就唔需要即係拆咁細啊。明我意思係係。咁我覺得呢個係嗰個即係基本上嗰個目標嚟嘅。咁喺分嘅時候咧，其實有2個嘅客觀嘅準則啦。可以咁講，第一個係經文嘅內容同主題。經文嘅內容同主題咧，可以話大多數人咧係習慣嘅，即係佢嘅習慣就已經係將內容或者同一個主題咧，就即係擺埋咗一齊。亦都我可以咁講啦，好多時一啲即係聖經而家現有嗰啲分段咧，都好多時咧係會用咗佢嘅內容嚟到分。冇錯嘅，我唔係話佢唔啱，係啦，係我只係講係會有2種嘅即係角度去睇嘅分段。喺內容同埋主題去分嘅話咧，就應跟嗰度寫啦，就會根據咧經文嘅核心內容同埋主要嘅主題咧進行分開啦。係大多人嘅習慣，但係有個唔好處。個唔好處咧就係佢限制於你嘅知識同埋嗰個嘅即係經驗，即係話你嘅知識越多，即係當然啦，你睇聖經有學者幫你分開啊嘛，咁佢嘅知識一定係多㗎啦。但係如果你自己分嘅話，用內容去分嘅話咧，就好限制你嘅知識同埋經驗咧，或者對神學嘅主題咧嘅多少咧，去決定咗嗰個分段。OK，咁呢個係有限制喺度。個限制係咩啊？即係話我知識唔夠多我冇咁多神學主題嘅觀念喺度嘅時候，咁我咪即係分唔得好仔細咯。我係咁講，係啦，分唔到仔細。咁呢個係一個少少限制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就帶出呢一樣嘢就係我哋嘗試用文學同埋文法嘅方法咧去睇。呢個咧就唔限於個主題。呢個咧亦都係今堂或下堂咧，我哋即係主要係今堂啊。今堂咧主要係講咧就係文學同埋文法嘅方法咧，去幫助我哋分段，係啦。咁就你可以參考用主題或者用內容，即係話現有可能一啲聖經幫你做個分段啦，去用主題或者內容啦，幫你分。或者我哋傳統都係嘅，傳統我哋嘅方法咧都係用內容去分嘅。你可以作為參考，唔係錯嘅，冇錯嘅。咁我只係想帶出樣嘢就係，或者可以用文學或者文法嘅方法去幫我哋分段，有另一個境界，有另一種嘅眼光去睇段經文，不妨可以試下。咁你話喂，
文學喎，咁啊呢度講咧就話文學咧就即係呢兩樣嘢咧就兩個角度咧就會增強咗拉闊咗咧我哋嗰個知識同埋嗰個即係所謂嘅框架啦。咁呢樣嘢咧其實就暫時如果未運用嘅時候咧，其實係你唔知寫咩嘅。就點拉闊啫？點樣拉闊勁？點樣拉闊個知識啫？你但係用咗之後咧，慢慢咧可能就會發現係啦。咁啊，先如果你去係點樣啊？有陣時會覺得文學好似好深喎，我唔係讀中國文學嘅喎，點解唔讀中國文學嘅？咁啊，哇講文學呢班嘢，我真係好似太過高深喎，咁啊搞唔掂，係咪咧？咁樣文化都知啦，文化可能都即係連個 grammar 都有係嘛？其實都唔係嘅，係啊，好簡單一個例子啊。大家邊個有去過之前嗰個受難節嘅默想會啊？其實好多人都比較熟咯。受難節嘅默想會咧，一開始咪有個默想嘅部分嘅，有咩地方你最深刻？有咩地方邊個位你最深刻㗎？記唔記得？係。音樂 OK，音樂個伴奏定係嗰啲唱歌嘅伴奏 OK， 好。有咧有冇啊？有人讀經係啦，有人讀經。你會發現咧，其實即係受難節咁，受難節默想會咁講嘅受難節啦，即係講耶穌嘅受難啦。咁啊內容大家都知㗎啦，其實即係唔係啲咩新事嚟㗎嘛？你四福音咁樣即係都係有講過㗎嘛，其實。咁佢再講嘅時候咧，佢都係講個內容嘅喎，從內容嚟講。但係點解你覺得佢即係我覺得我好欣賞啊！講真，即係嗰日我好喜愛，因為係透過唔同嘅文學嘅方法組織出嚟。嗱，如果你冇諗佢嘅時候就話咁我咪求其揾一個四福音其中一段講耶穌受難，咁一路讀落去咯，都講完㗎。成件事都講完嘅喎，然之後就講到啦咁樣。但係佢唔係喎，開始嘅時候係點樣啊？開始係先一個讀經，我有兩個弟兄讀經，有一個咧讀好長，哇，好多經文嘅。嗰啲經文咧，你發覺佢唔係一本福音書讀到尾嘅喎，佢抽嘅喎，係嘛？佢抽啲經文，又抽以賽亞書啊，又抽唔同嘅經文去讀。呢個組織上邊咧，其實咧係有心思嘅喎，得唔得？同樣我哋睇聖經咧，其實作者寫嘅時候咧，寫啲乜嘢落去組織咧，其實有心思嘅喎。OK，咁另一個嘢就係話有兩個頂讀嘛，一個係讀耶穌嗰啲經文，你講得佢好，我先覺得係好 stand out 出嚟。因為佢讀嘅時候咧，唔係照字讀嘅喎，佢係口語化咁樣讀，同埋做埋耶穌嗰個嘅即係嗰種語氣咁樣去做。同樣你睇聖經嘅時候咧，你發現你聽佢就呢個弟兄即係一大段嘅講論，但係耶穌講論係好少嘅，即係佢唔好少講嘢，即係嘛？你有冇留意呢樣嘢？耶穌出聲嘅時候好少嘅，係嘛？跟住然之後會去到咩？去到音樂喎，佢音樂部分就會加埋啲即係唱歌啦咁樣，唱歌落去，將佢連串埋一齊。我想講咧就係話我哋欣賞即係啲聖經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哋欣賞即係一個默想會嘅構造咁樣。佢唔係乜嘢都寫落去，佢唔係乜嘢都擺落去，但係擺得落去，揀得嗰段經文咧係有個意思嘅。佢希望佢能夠帶動到成件事。佢揀得耶穌講咁少嘢，其他人講咁多嘢，用唔同嘅方法表達，係佢嘅意思，係嗰個文學，係即係一個手法嚟嘅。講故事可以就咁講，都講晒嘅，可以好沉悶咁樣講晒。但係點樣講先係問題？點樣講？所以咧，其實喺個第一樣嘢咧，我哋去學習睇文學嘅時候咧，我哋就去睇，唔係佢講乜嘢啊？即係聖經講乜嘢，我哋經常睇到㗎啦。或者我哋即係翻得耐嘅話，都地方睇過晒，然之後使徒行傳都睇過晒，講乜嘢我哋大概都知嘅。我哋開始再睇唔到啲咩新嘢出嚟啊，或者係睇唔到啲咩留意或者咩學到嘅。但係我哋嘗試睇下佢點樣講，呢個係個重要係啦。佢用乜嘢方法講？頭先我講嘅例子咧，就係好似默想會咁樣，佢有詩歌，
有讀經，係嘛？但喺聖經裏邊嚟講咧，其實我哋就講我哋叫做文學體裁，就係話佢可以係一啲詩歌體裁，咁我要注重係修辭嘅手法。OK，敘事即係講故事啊，四方面好多耶穌嘅故事，係嘛？論述其實係邏輯嘅論證，邏輯嘅論證係通常係咩情況出現咧？書信啦，特別因為好多講論啊，你知道彼得講論啊，或者我知好睇嘅耶穌講論啊啲咧，其實咧好多嘅論證喺裏邊，羅馬書特別多啦，好多論證，但係呢啲講論，你會發現咧嗰啲嘅講論咧，同埋嗰個故事咧係穿插埋一齊，即係總有件事發生嘅，即係以福音書嚟為例，即係啲嘢發生咗之後咧，就會有一個好啲講論出嚟㗎。咁讀完之後，譬如啱啱《使徒行傳》我哋查完係嘛？即係彼得第一次講到，第二次講到係嘛？有啲事件發生，嗰個事件咧就係故事，但係講論嗰部分咧就係嗰個嘅論述。咁唔同嘅文學題材咧，就帶動咗成個即係故事嘅發生，帶動成個故事發生。就係我想講嘅就係話，佢點樣講呢個故事 ？How to tell the story？ 點樣講呢個故事係緊要嘅。我哋 pay attention 就係我哋觀察佢嘅就係佢用咗乜嘢嘅手法。咁喺呢一個嚟講就我舉個例子啦。咁即係腓立比書2章，咁以基督心為心咁樣。咁喺上一個咧係一個論述，咁而中間嗰段咧就係一個詩歌嚟。咁喺我唔識喎，即係我又唔識原文，應該點樣睇嗰個係咪詩歌啊咁樣？咁其實好多嘅聖經咧，你唔見到佢排版幫到你，佢詩歌嘅排版係好唔同嘅喎。就算無啦啦咧，佢會即係逐字寫嘅喎，係嘛？如果即係打直嗰啲咧，打橫嗰啲都係喎，咁樣縮埋咗，好似我呢個就係 Apps 啦，個電腦嘅 App 去睇啦，佢縮埋咗。佢絕對係幫我哋睇，呢個係一個即係詩歌嘅題材。咁呢個咧就可以係其中一個分段嘅考慮，就係咩咧？就係係咯，上邊就係一個論述一段咯，然之後就詩歌喺嗰一段咯。咁呢個就係所謂個文學嘅其中一個考量啦。OK，就係用多嘅即係題材嘅方式咧去做。咁我哋K 啦，路加福音啦，譬如係啦，路加福音第一章。咁呢度有兩段詩歌嘅喎，我講下嗰兩段詩歌係咩嚟㗎？係啊，同埋 Isabella 佢哋兩個嘅贊助咯，係嘛？大家都係咪第一段啊？第一段係瑪利亞係嘛？第一段係啦，跟住第二個就係即係伊利沙伯嘅經驗係啦。咁佢中間夾雜嗰個敘事，但我聖經係咪都將佢即係好明顯地用排版嘅方式去話俾你聽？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即係你可以你如果就咁齋睇即係成個即係一章嘅話咧，你用呢個方法咧，你都可以起碼都可以分到幾段啦，已經係啦。即係所以呢個唔係啲好艱辛去掌握嘅嘢係啦。OK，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可能睇馬太福音啦，呢個就會咁容易睇得到啦。咁馬太福音8福我哋講啊嘛，而家8福係講邊章？講第6章係啦。咁好呢個5至7章冇咩特別啊？我呢度特別係啦，馬太福音1到4章係敘事，5到7章係論述。乜嘢叫論述啊？喺度，大家問可以綜結俾我睇5至7章係咩意思啊？8福係開始嘅時候，5章係嘛？成個登山寶訓耶穌嘅教導啊嘛。耶穌嘅教導啊，佢耶穌嘅教導係講成3章啊，5、6、7 3章啊，跟住就轉向咗乜嘢啊？耶穌落山發生啲咩事嗰啲有趣。
係啦，嗱，你耶穌落山就發生咗啲咩事？跟住呢個就係講緊係就你發現咧係第8章第7章尾啦。第7章尾嗰最尾嗰個乜嘢？就話耶穌講完了這些話，第28節，眾人都希奇佢教訓，因為他教訓他們正像有權柄嘅人，唔似嗰啲文士啊。呢個係講權柄啊！如果你再留意睇翻之後咧，開始就係好多嘅罪事係講乜嘢？我成日就咁睇標題啦，做標題講先啦。耶穌嘅醫治大麻風啦，然之後就有個醫治嘅即係百夫長啦，然之後有好多人要去俾佢醫啦，然之後平定風浪啦，趕鬼啦，係嘛？之後落去係趕鬼啦，醫好癱子啦，去到第十章開始咧，就停止咗耶穌嘅醫治同埋復活，係講緊耶穌嘅權柄啊！呢個正正係第咩啊？呢個第7章尾嘅時候，就係話啊，好似一個有權柄嘅人喎咁樣。我哋知道呢中間嗰堆耶穌嘅罪事咧，我哋將佢分咗出嚟嘅時候咧，我哋不妨咧留意下，佢夾住中間嗰個嗰個即係黐住嗰個位咧，有冇啲咩特別嘅嘢？佢上講又，佢好似一個有權柄嘅人一樣喎，邊個嚟嘅咧咁樣？然之後就開始講好耶穌好多神蹟，而嗰啲神蹟咧係 powerful 嘅，係有權力嘅人嘅神先能夠做到嘅。跟住你再睇下，當完咗耶穌神蹟之後，去到再一次嘅論述係去到第10章喎。第10章第一次係講乜嘢？耶穌有人幫我讀啊？10章1節。係啦，跟住係有嘅權柄呢個字又再出現啦。我哋離開咗耶穌嘅罪事之後，然之後就可以開始另一個嘅即係講論啦。呢個係另一個講道嚟喎，十節係咪？即係第10章開始係耶穌另一個嘅即係講道。因為即係開始恢復傳統嘛。但係嗰個轉折位再一次話俾佢聽，佢之前有權柄，然之後做咗好多成績，然之後就完咗呢件事之後咧，佢就叫12門徒，然之後將個權柄俾咗佢哋。即係個轉接位其實咧係你會發現即係好正嘅。即係你留心嘅時候，即係話點解畫聖經咧？就係即係睇到呢啲嘢嘅時候畫低佢係喎，即係兩個權柄可能有關係嘅喎。呢兩段如果我將佢即係以文學嘅方式去劃分嘅時候，O 唔 OK 啊？我哋可以之後再諗，我未必即刻有一個即刻諗到啲答案或者係啲乜嘢係衝擊到你，但係可能你開始諗時候咁樣做完呢個 exercise 嘅時候，係啦，我將佢分啦，我將佢即係片段咗啦。咁但係點樣咧？點樣去即係我哋唔需要好急於咧去諗解釋，或者即係首先將做咗個基本步先係啦，解釋慢慢自然就會出嚟㗎。或者你諗到嘅嘢自然就會出嚟喺我哋喺往後嘅裏邊。第二個咧我想講咧就係一個重複呢個係文學嘅第2個準則係啦。頭先就講文學嘅題材啦，可以透過即係注意即係佢講嘅係乜嘢類型嘅寫嘅嘢啦。咁第二個咧就係一個即係參考係佢重複嘅字。我哋睇阿摩司書1章，阿摩司書。阿摩司書1章，見到嘛？阿摩司書1章嘅時候咧，見到第3節，耶和華如此説：大馬士革3番4次嘅犯罪。第6節，耶和華如此説：加撒3番4次嘅犯罪。第9節，耶和華如此説：泰爾3番4次嘅犯罪。第11節，耶和華如此説：以東3番4次嘅犯罪。13節，亞捫人3番4次嘅犯罪。到2章1節，耶和華如此説：摩亞3番4次嘅犯罪。第4節，耶和華如此説：猶大3番4次嘅犯罪。第6節最後啦，耶和華如此説：以色列人3番4次嘅犯罪。
佢講以色列係特別長嘅。呢個咧就係嗰個用我哋注意不斷重複嘅字咧，可以就已經幫我哋劃分咗嗰段嘅經文。咁當然即係呢個咁明顯嘅話，我諗好多聖經嘅翻譯嘅時候咧，都已經幫我哋即係加入標題上去啦咁樣，係啦。咁但係即係你如果係睇翻呢個士師記啦，係嘛？亦都係好經常啊嘛，即係做士師記列咗，即係然之後就即係要話即係嗰啲人咧，又係即係耶和華眼中嘅係其實嘅惡咁樣嘅事嘛，然之後又會有啲士師啊嘛，用呢個方法咧，又係可以將佢咧即係不斷去即係拆解。當然即係有唔點講，唔係所有經文你都會發現即係重複字眼啦。用到嘅時候可以 pay attention 做呢樣嘢。OK， 咁亦都代表咗你話，其實呢一個即係方法論咧，唔係每一招咧，唔係每一套拳，一套拳有好多招啦、招式啦，唔係每一招式你都可以每一段經文入去灑出嚟嘅。OK， 但係你認知嗰啲嘢嘅時候咧，當佢出現嘅時候咧，你就好過癮，你好開心啦。我即刻將佢分咗落去先咁樣，分咗之後咧就去到比咯喎，下一堂講比，咁然之後比咧就係有好多嘢玩嘅，咁佢講埋呢度先。第三個準則咧，亦都係即係作者咧比較強調，我呢個佢就講嘅嘢叫做誰向誰說誰啊？咁咩意思咧？就係話我哋 pay attention 呢樣嘢就係邊個講緊嘢。誰同邊個人講嘢，同埋講啲乜嘢，係啦，咁就叫誰向誰說誰，或者叫做誰向誰說什麼，係啦，邊個講嘢同邊個講緊啲乜嘢，或者係講緊邊個嘅嘢，咁呢個就係簡單嗰個嘅即係嗰個嘅觀念啦。然之後我就俾咗少少例子大家。咁啊啲例子咧就你見到喺呢個太長啦，就唔能夠即係今日去睇啦。咁士師記可能翻去咧咁啊講參孫。咁參孫如果你用一個即係首先我哋 identify 咗佢嘅係一個敘述文先啦。sorry 係一個即係敘述文啦，即係佢嘅故事嚟嘅。OK， 一個故事。你 identify 咗佢故事嘅時候咧，咁我哋舊上講啦，就俾個 tips 大家啦，就係話。如果喺咁嘅情況咧，佢一個故事咧，就係通常就係講係邊個喺度講緊故事 ，OK？ 然之後個故事入邊咧，邊個係個聽眾，或者係邊一個係嗰個受眾，係啦，或者人故事中嘅人物 ，OK？ 同埋係講緊講緊邊個嘅咧，就係講故事入邊關於邊個嘅嘢 ，OK？ 咁參孫啦，開始嘅時候咧就係講緊係參孫，即係出世啊嘛。如果以人物嘅組合嚟講咧，第一個 group 嘅話就會話你睇嚟係講佢嘅母親喎。第二個咧就係講參孫同埋即係平拿嘅女子啦，同埋非利士人。第三個部分咧就係講參孫同大利拉同佢非利士人呢一樣嘢，用人物嘅角度劃分。咁又或者話我用事件去劃分嘅話咧，咁亦都係啦。咁你可以講係用。參孫出世啦，然之後參孫即係娶咗平拿嘅女子啦，同埋因為參孫愛大利拉緣故咧，即係陷於險境啦，最後都死咗啦咁樣。OK， 咁呢個咧係故事嘅方式去劃分。咁另一個例子咧就係即係都係一個論述文嘅例子。咁啊講緊係約翰福音9章啦。咁佢就講耶穌同啲門徒一齊咧，就遇見個盲噶嘛。咁9章大家翻去睇下，咁就遇到盲嘅，然之後咧就醫好佢啦。然之後啲鄰舍就遇見，就到啲鄰舍咧，即係個盲嘅翻去嘛。跟住之後啲鄰舍就話，即係盲都開眼喎咁樣。然之後跟住就法利賽人咧就 challenge 啦，法利賽人就話點即係邊個醫你㗎咁樣咁話。即係耶穌醫我嘅咁樣，咁佢就將佢咧就係劃分咧就法利賽人喺會堂邊咧同盲嗰個對話嘅。咁你就見到我哋嘗試用誰向誰說誰咧，就講開咗唔同嘅人喺唔同嘅地方
同緊呢一個講嘢，或者講啲乜嘢。咁喺9章入邊咧，我哋再可以拆分咧，就係法利賽人咧喺會堂入邊咧，同盲嘅講嘢啦，然之後亦都同嗰個盲嘅父母講嘢喎。最後咧又去翻嗰個盲嗰個講嘢，就冇話我哋只問佢啦咁樣嘛，係嘛？即係你唔好問我啦咁樣。跟住最尾嗰個就係盲嗰個就話：你問咁多，你咪想做門徒啊咁樣嘛，係嘛？咁你見到咧，其實咧所有嘅大嘅事件咧，都好多由細嘅事件組成，係啦。因為我哋透過咁嘅方法咧，我哋可以去分到咧，就係大嘅事件咧就由細嘅事件組成，然之後細事件咧可能嗰啲情節去組成，係啦。咁我透過成個故事咧，我都用情節嘅方式咧去將佢再拆分啦。咁論述文啦，咁我呢一個嘅例子咧就擺咗落去咧，咁就係講緊即係保羅書信啦。咁論述文如果係假設係書信，因為你知保羅好多嘅教導㗎嘛，好多講道啊，或者佢寫封信俾間教會，即係可能係鬧佢咁樣㗎嘛。咁我好明顯嘅就係咁誰向誰説誰咧？就係保羅向嗰間教會，或者佢向某啲堆人。説乜嘢啦？可能説基督，可能係説即係佢自己係啦。通常佢一開始嘅時候啊嘛，即係你書開始嘅時候，我介紹自己先，我係保羅，即係叫保羅之後啱啱係邊個嚟嘅咁樣係啦。然之後就開始講自己同埋腓立比人啦，就講就係分別就係講其他人咁樣。OK，咁呢個係舉個例子。咁我再拆分入邊嘅仔細嘅話咧，你見到就係話保羅同腓立比人講完自己之後咧，就講基督，亦都講同人佢講咧，就講到提摩太，亦都腓立比人最後咧就同佢講即係二話不提咁樣。咁大家可以即係透過呢個表可以翻去讀嘅時候咧，就去有呢個觀念，嘗試感受一下。即係作者喺呢一度所講嘅用呢個文誰向誰説誰嘅分法係可唔可以喺你睇嗰段經文上面咧去做到個分段啊？最後詩歌啦，咁頭先我講嘅3種文學題材嘛，咁另一個就係詩歌題材。咁詩歌題材咧，其實就比較新聞就係即係邊個講，通常係詩人啦，冇得錯㗎咁就即係你講大衛可能錯啊，啲難唔知道大衛寫，但係你講詩人就冇死㗎啦咁樣。咁詩人講俾邊個聽講俾會眾聽，或者講俾神講俾自己聽。我的心啊，我的心啊，你要聽啊。咁我啲心啊自己講啦，係咪先？咁即係你要稱頌耶和華咁樣。咁有陣時就會向會眾講。咁呢個係個例子嘅。就係耶和華，即係呢個就係詩人向耶和華講自己啦。耶和華，我心不狂傲，我啲眼不高大，重大和測不到嘅事咧，我都唔敢行。係啦，我心平，乜都係我嘅喎。我心平即係安靜啦，好像咧斷過奶嘅孩子同我母親懷中，我心在那裏像斷過奶孩子咁樣。跟住但係咧，去到第3節咧，佢轉咗個目標喎。啲人轉咗目標喎，就唔係就咩以色列人啊，你當仰望耶和華，從今時直到永遠，就好明顯咧，就係從詩人就向以色列講嘢。OK，咁呢個就係一個做法啦。咁大部分嘅書卷咧，都最少有2種嘅題材嘅。OK，有一啲 exception 可能詩篇嘅得一種嘅題材啦咁樣，或者即係登言咁樣就即係得一種題材，但係大部分嘅書卷咧最少有2種題材。OK，咁最後咧我就都要講埋咧呢個文法嗰個嘅參考。頭先我講嘛，即係兩條腿啦，走路嘅時候一條咧就係講文學啊嘛。咁有啲文學就講咗3種嘅準則，你可以睇下可唔可以出到呢3招啦咁樣。咁如果唔係咧，咁可能咧睇下文法。咁你會發現咧，其實喺文學嘅方法去劃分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都係一大段嘅經文去處理嘅，係啦，即係可能花完幾章或者1章入邊。咁嗱咁講，如果我能夠將佢分咗
敘事，又分到講詩歌，又去到敘事，咁起碼可能一章入邊可能先會出現到呢種嘅現象啦，係咪？你查2、3節嘅話，你出唔到咁嘅現象㗎嘛？咁喺當處理第二段經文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就可能 pay attention 喺文法嘅上邊啦。喺文法嘅上邊咧，就幫我哋去做啲分段啦。咁啊，從文學嗰度轉向文化咧嘅係簡單啲嘅，你文化方面係簡單啲嘅。咁啊文化參考咧，大多數咧係唔會決定性作用，係啦，佢未必係佢做一個決定性嘅作用啊！你一定要咁樣分，因為咧佢係可以輔助一個輔助嘅方式。如果佢係有文學嘅即係方法嘅話咧，咁就由我分啦，係啦。咁文化咧可以輔助或者 confirm， 係啦，再 further confirm 你呢個分嗰下咧係比較實在啦，比較實在啦。OK， 咁我呢度就有個仲有咩留意咧？翻個先係。咁文法咧，其實就有好少喺大呢度講嘅啦，好少喺大段落我哋用分嘅，喺整卷詩點去分咧，可能就比較少嘅。相反，越細段嘅時候咧，嗰個效果咧就越有用嘅。特別可能係查經咁樣咧，我哋查經好少查一章兩章㗎嘛，係嘛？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就我哋更加 focus 佢文法上面嘅轉換咧。佢嗰個思路嘅轉向咧，就更加幫到手啦。OK， 咁其中一樣嘢就係講人物嘅人稱代名詞嘅判斷啦。咁即係話他、你、我、他他們、我們係啦。呢啲咧其實可以幫我哋去留意咧，佢嘅重複或者佢嘅指向咧係成為一個分段。呢個特別呢個未必經常會用到嘅，但係喺或者喺先知書會比較會常用，或者有講你會幫到手，因為咧先知書其實好多時就係講，即係除咗講自己之外，就係講你哋啊嘛，講你哋點樣犯罪嘅衰啊，然之後就講到即係我哋整嗰啲點咁樣，同埋佢係點樣咁樣，即係神係點樣咁樣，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好即 mix 埋一齊嘅，咁咧你就好難去分嘅時候咧，就可能你用代名詞嘅方法咧，就幫咗我哋咧去做一個即係分段。咁其次咧我覺得好經常啦，一個好經常用咧就係連接詞，係啦，連接詞去即係作一個分段咧，其實我哋要 pay attention。即係我只係提咗一個即係其中個例子嘅叫所以啦咁樣，所以係好 common 連於兩段噶嘛。或者係因此咁樣係啦，呢啲係好 common 嘅連結兩段嘅，亦都係我哋一個即係思想邏輯嘅轉捩點啊，一個轉換啦，係啦。咁呢個我哋係要少少捉緊嘅，係啦，捉緊佢即係作者佢講完嘢嘅時候咧，嗰個邏輯嘅轉換啦，佢嘅轉向啦，係一個好緊要嘅位置嚟嘅。咁另外咧就係因為頭先我講細段經文嘛，所以我哋就會 pay attention 啲即係句子嘅類型啦。句子類型佢即係話係啲陳述句啊，定係一啲即係叫祈使嘅或者叫命令啦，或者祝福啦咁樣。咁呢一啲嘅形態咧，其實咧都係我哋可以將佢成為一個分段嘅準則，即係小段落入邊嘅分段嘅準則。OK， 咁人稱為係啦，喚起讀者嘅即係注意弟兄們即係講到都有啦，係嘛？即係弟兄姊妹啊，我哋應該點啊，係嘛？即係一個你可以有一個總結啦，係啦，我講好多嘢啦，然之後弟兄姊妹，然之後我哋想點啊？弟兄們，你應該點樣？嗰一個係一個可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位置咧，去將佢即係劃分啦。咁我舉個例子啦，我想大家去打開即係《使徒行傳》3章，呢個係我哋之前都有查過嘅一段經文。咁我今次嘅準備入邊咧，我都多用即係《使徒行傳》，因為大家都比較熟即係睇過開嘅經文咧，就容易啲去掌握。咁我就即係去做一個簡短嘅示範啦。喺《使徒行傳》3章即係
11到26節。使徒行傳3章11到26節。咁你見到我已經幫你做好分段㗎啦。不過你可以聽我講，一路望住聖經啦。聽我講。咁啊，sorry 啊，我呢個版，OK，係。佢話11節，即係我讀翻我版本咧就係話那人正係稱為即係所羅門嘅王嘅時候咧，就俾拉住彼得，然之後就覺得好驚訝啦，跑到去嗰度，彼得就看見就問呢樣嘢，就係話你班以色列人啊，點解你要驚訝？點解你睇我哋啊，望住我哋啊，以為我哋憑自己能力敬虔去叫呢個人行走咩咁樣？疑問句啦，用我先講嘛，用句子嘅類型啊嘛，咁呢個係疑問句嚟嘅喎。係啦，我就將佢劃分咗出嚟，然之後就話亞伯拉罕啊，亞伯拉罕嘅上帝，以撒上帝，那個上帝就係我哋嘅列祖上帝，已經榮耀咗佢嘅僕人耶穌。呢個耶穌就交付係你哋交付俾官嗰位啊。比拉多想處要決定釋放佢嘅時候，係你哋叫比拉多面前棄絕佢嘅，係你哋棄絕嗰位聖潔公義嘅，反而係釋放一個兇手嘅，係你哋殺咗嗰個永生嘅始創者，上帝卻叫佢死人復活。我哋就係為呢件事做見證。你 feel 唔 feel 到啊？即係我就比較強烈啦，即係佢有個勁鬧佢，即係你。但係佢同時間嘅話，你會睇到佢就話，因為第二節因信佢嘅名咧，佢就叫呢個人係你哋能夠睇到你哋識嘅呢個人現狀啊，正是他所賜嘅信心，使呢個人喺你面前完全好冇事嘅完好嘅。就老師講完啦，係使徒嘅見證嚟㗎。答翻佢嗰啲問題啊，佢開初問咩話？你做乜事望住我啊？你估係我醫好佢嘅咩咁樣？係你哋殺嗰個耶穌，係佢本來要釋放嗰個耶穌，係佢去醫好佢嘅。答咗呢個問題啦，答晒㗎咯喎，咁仲講咩啊？即係點解仲講落去啊？因為如今弟兄們啊咁樣，即係話聽住啦，弟兄啊咁樣，係一個轉向嚟嘅喎。個轉向咧就係話我知道咧，你哋做呢件事咧都係出於無知你嘅官長都係咁樣。但上帝藉著眾先知嘅口宣告基督係將要受害，呢件事已經應驗咗。眾先知嘅口宣告佢已經係應驗咗啦。然之後就話所以係嘛？我想話，所以你哋又當悔改，使你哋嘅罪可以逃活。呢一個連接詞係緊要嘅。OK，因為佢已經完成咗佢論述，然之後佢想帶出嚟嘅係勸勉啊，要人哋悔改啊。OK，安舒嘅日子係即係主必來到必安舒嘅日子就必從主面前嚟到，主必差遣佢預定你哋嘅基督再嚟臨，他必留在天上，直到萬國復興嘅時候，就係即係眾先知所講嘅就係咁樣。一路講到21節啦，咁係一個勸勉，所以咧我嘅分段就係即係弟兄們啊，你哋要悔改。因為我答咗你啦嘛，答咗你問題啦嘛，然之後我就開始新嘅即係嘅思想嘅脈絡咯喎。然之後佢就話眾先知所講㗎，即係第21節尾嘅時候，然之後佢就提咗兩個先知嘅名啊。摩西咁講係啦，就係即係預言嘅第24節，從撒母耳以嚟後繼先知都係咁樣講嘅即係你哋。先知嘅子孫啊，你哋應該即係都要聽啦，係咪？亞伯拉罕仲咁講添啊，咁完全係講翻係回應緊咩？回應緊係藉第21節尾嘅時候，藉眾先知所講嘅説話。即係係咪拆解出嚟？即係唔單止我講，然之後我就俾你提佢啦，就係話呢啲係先知嘅證據。OK，咁你就可以透過即係頭先我所講嘅有幾個即係文法嘅即係出現啦，去將佢哋再細嘅經文再將佢哋分段，個結構你就會更加清晰啦。究竟佢係想講咩啊？如果你問我嘅話，我覺得除咗鬧佢之後，就係叫佢哋悔改。係佢講咁大堆嘢就係叫佢哋悔改，就中間嗰段，所以你哋就要悔改啦。
係啦，呢個係即係彼得呢一度嘅啲核心。如果你繼續睇嘅話，呢個未完㗎，因為第3章嘅話，點解引發呢樣出現啊？因為嗰個跛嘅行走嘛，跛嘅行走未喺呢度完㗎，跛行走你去到4章嘅時候都會見到佢出現㗎。佢講佢40歲嘛，點解喺嗰度講佢40歲嘅時候都要無啦啦執翻佢出嚟講啊？件事唔需要再講佢出現㗎喎，即係唔需要再加到40歲，點解仲要執翻出嚟講啊？咁我哋就睇下究竟呢個跛嘅人好翻，去到話佢40歲中間發生啲咩嘢，你就會發現，我即係翻嚟睇下啦。我嘅分段就係話，佢呢一度係同緊佢嗰啲百姓講，之後咧就勁抽啦，因為後尾就啲官啊介入啊，又係第2次講論，之後就同官講。成件事咧，其實日本嘅民間變咗即係變咗想 escalate 咗上去，變咗係一個即係政治嘅即係對話啦，係啦。然之後亦都佢係有再多一次講論啦。咁你不妨再比較下嗰一次對官嘅講論，同埋呢個講論有啲咩分別？咁比較咧，我哋下圖會講，好唔 OK 啊？咁但我想俾個圖畫你，唔會無啦啦再講翻嗰40歲，即係唔會話俾你聽。嗰個跛嘅40歲，咁點解要講啫？唔會即係唔會多此一舉啊嘛，係嘛？咁呢個就係好似括住話俾人聽，哦，你要留意呢3、4章係一整體去提嘅呢件事。OK，所以即係講到成日講話，你睇上下文嘛，就係睇遠啲，睇遠少少。嘅咁最後總結我都唔多講啦，呢個咁都明白嘅，唔好先急於揾經文，可能好鬆散，我唔知咁金堂開啲咩啊？唔學，唔識解啲咩出嚟啊咁樣。咁但係你先做好嗰個即係基本咧分段咧，慢慢你就會出現嗰個圖畫出嚟㗎啦。同埋即係唔好覺得好唔好，嘗試去分咁 OK 啊。咁盡量揾講乜嘢之外嘅證據嘅特別嘅之處，講乜嘢從經文喺中文都會見到。但係點樣講先至係緊要，好唔 OK 啊？咁最後咧就我有個練習嘅，咁練習就係使徒行傳1章啦，大家都係熟嘅經文。咁我嘗試，我唔係好長嘅，我都冇做一章。我有點解我唔叫大家做一章？因為我自己本嘢做個分段啦。咁上面都由嗰度開始就我認為係一個新嘅段落啦。咁大家去考慮下點解我會認為嗰度係新嘅段落開始啦。咁1章係啦，我1章我覺得太長啦，要做埋上面就咁你可以睇下用頭先今日講嘅內容，我可以幫到呢1章呢一段嘅經文去分段1章12到26節。咁有 QR code，個 QR code 就3條問題嘅啫，好簡單我希望你俾啲嘅回應啦。咁就關於今堂嘅即係課堂，同埋亦都俾你交功課嘅。係啦，你可以即係做完分段之後咧，好，你可以好簡單、好詳盡冇所謂，簡單到我頭先俾你嗰個一句咁樣分係啦就得㗎啦，就得係啦，想寫多啲又得咁樣。咁我想多了解多啲大家嘅學習嘅時候嗰種即係有咩地方係需要嘅幫助啦。咁就去到呢度，我哋有祈禱埋。即係我哋感謝讚美你，因為咧你親自嘅帶領弟兄姊妹喺當中去學習你個話語。主啊，我就心願你就將你個話語去長即係留喺弟兄姊妹心裏邊，讓佢哋咧喺當中去經歷同主你對話，經歷同主你自己嗰份甜蜜，喺你話語入邊咧，再一次揾到即係去係好熱愛去睇你個話語嗰個喜樂，求主去幫助去帶領願主即係將我哋今日所分享我想學到嘅嗰啲藏喺心入邊以照運用，求主幫助帶領我哋未來1星期嘅路程。咁通過奉主名求 ，thank you，多謝。好，我講一句先，為漂流教室嗱，漂流教室係幫大家喺生命裏面成長咗之後翻出去，將天國背在地上嘅嗱。咁咧就如果大家對今日呢個課堂好感興趣嘅，我想你邀請你小組裏邊，喂，你隔離嗰個備禮唔係嘛？下次拖埋佢嚟請佢飲杯咖啡啦好唔好咁樣我希望每一個都能夠聽到最 fundamental 嘅一啲好重要查經嘅一啲消息，好嘛？仲有係咪介紹咗㗎啦？Nelson 大家識㗎啦Nelson 同埋Vanessa 咧唔係外省人嚟㗎
係我哋嘅價值欄嚟㗎，佢而家會去5點㗎，所以歡迎大家去5點好啦。同埋後邊黑色嗰啲凳唔該，一人一張，幫手拎翻出嚟好嘛？好 ，thank you，再一次俾掌聲啊 Nelson 啦。